低啲。OK 啦，啱啦。2020年嘅初咧就會有幾套貴嘅擴音機啦，咁啊貴得嚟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原子粒嘅 Pure Class A 嘅前後級純膽機一前二後，跟住咧就亦都有一部係合併機，不過咧既然要同一啲即係講緊兩套之前嗰兩套都係差唔多成40萬嘅機咧，咁呢一個合併機咧都會有一個必須係一個超級合併機先至可以即係同呢兩套機平起平坐啊，正所謂。咁今日咧就係試呢一個超級合併機啦，我自己覺得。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飛花山.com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一個Ultra High End 嘅產品啊，價值超過30萬一部合併機，嚟自丹麥 Vitus Audio 嘅超級合併機 SIA030啊！咁喺正式介紹之前咧，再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音器材產品測試，咩價位都好啦，影音教學同埋最新市場資訊嘅話咧，記得訂閱我哋飛花山.com嘅 YouTube Channel， 另外仲會有我哋嘅 Facebook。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IG， 咁我哋有好多幕後嘅花絮喺嗰度發布嘅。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呢一個高級音響市場嘅情況咧，都唔難發現近年咧會有好多嘅音響廠家就會推出呢個高價嘅合併機啊。但係咧貴價還貴價，好少貴到去 Vitus 呢一部 SIA030咁貴價。究竟點解佢咁貴價呢？咁我哋就由呢個開箱開始講起啦。咁啊開箱啦，要幫手上鏡啊！咁啊唔使多介紹啦，畫面會出咗你個名嘅，放心。哇咁高嘅，有啲驚喎。嗱，佢個重量咧就唔係好重嘅啫，65公斤，65 kg。咁我哋首先同佢除咗個套先啦。嗱，其實我就覺得攞地先會安全啲，我哋先咪除咗啲架撐先。咁樣兩敗俱傷唔好啦，係咪先？嗱，一係我趌高少少，你攝。有冇嘢掙？攝到。1、2，得。你嗰邊。好，我得。我都得啦，我得。好。其實。落。好，踎低落。你哋落先啦，得，我最尾落先。得落咗。好，放下。OK， 有張地氈好啲嘅。得 OK。但係咧，講真，我可以做一樣嘢，6粒螺絲啫，可以做嘅睇下。咁 Vitus Audio 嘅產品咧 ，total 咧就分3個系列啦。咁啊 Reference 系列啦係最入門嘅啊。咁但係最入門咧，佢哋都覺得已經係可以做到人哋嘅 reference 噶啦，所以都相當之有信心啊。咁啊，當然啦，佢價錢都係人哋嘅 reference 啊嘛，係咪先？咁跟住咧，再上就係呢一個 Signature 系列啦。咁由 Signature 系列已經好鬼貴噶啦，再上咧就係 Masterpiece 系列。咁嗰個咧就直頭係。好啦，咁我今次試嘅咧就係佢哋中間嗰個系列 Signature 系列，咁啊 Signature 系列嘅合併式擴音機 SIA030啦。查實咧佢哋咧之前喺呢一個系列都有另一部合併式擴音機就叫做 SIA025啊，咁亦都推出咗差唔多接近10年嘅光景啦。咁啊銷售上咧其實廠方係非常之滿意嘅，咁所以咧佢哋當然會係為呢一個合併式擴音機去推出新嘅型號啦。咁但係 Vitus 咧喺佢嘅訪問裡面都有講過，佢係覺得佢應該要將旗艦嘅技術，或者最少係同級嘅分體技術都要擺落去，然後聽出嚟呢個聲係要係非常之接近，咁佢先覺得值得係咁做。因為一個好好聲嘅音響產品咧，特別係去到咁貴咧，除咗係講緊個用料同埋設計重要之外咧，空間都好緊要嘅。即係佢做到咁細嘅話咧，係好難要將佢哋所有要做嘅嘢都擺晒落去啊！佢差唔多用咗8年嘅時間咧，先至正式喺舊年2019年嘅慕尼黑音響展咧，就發表呢一部超級合併式擴音機 SIA030。
啦，咁呢部機嘅功率就係呢個30瓦，30瓦咧係 Pure Class A。咁如果係轉 Class AB 嘅模式咧，佢係去到200瓦嘅。呢一部機咧係可以有 Class A 同埋 Class AB 嘅模式俾你任揀嘅。咁你可以因應你嘅聆聽需要啦、配合嘅器材啦，同埋音樂嘅類型咧，隨時輕鬆咁樣喺 Class A 同埋 Class AB 之間遊走。咁呢一樣嘢亦都係佢哋嘅產品裏面咧非常之受歡迎嘅功能啦，因為你可以用佢撳咁就得㗎啦。咁擴音機咧要有呢個力水咧，咁當然力從電起啦。咁我哋咧就睇睇佢拆出嚟睇。係啦，擺遠少少，8mm 啊，喂8mm啊大佬。哦係啊 ，option 嚟嘅，有 DAC 嘅 option 同埋有 phone stage 嘅 option。呢度冇錯。呢兩個 module 就可以另外再買嘅。再買嘅係啦，可以買兩個 module 嘅，即係話你風佬連解碼，跟住就Dan module 係啦，兩個。咁一打開部機咧，就會見到呢一部機嘅靈魂啊，就係嗰個大到不得了嘅變壓器啦。嗱，呢個變壓器咧就係一個叫 UI 牛嚟㗎。呢個 UI 牛咧係有呢個2.2 kW 嘅，咁亦都係佢哋自己設計嘅一隻火牛嚟嘅。淨係呢一隻牛啊，都已經有20 kg 咁重啦，佔咗成個機身差唔多40% 嘅空間。咁啊，點解有環牛唔用，走去用呢個 UI 牛呢？咁啊，廠方就解釋啦，如果用呢個環牛嘅話呢，就會有呢個叫做 voltage drop 嘅情況啊，電壓降嘅情況。電壓降係可以去到跌差唔多20至30%嘅。咁但係佢哋呢一個經過特殊設計嘅 UI 牛呢，就只係跌1.5%，所以呢嗰個效能係相當之高嘅，從而先至可以應付到極度嚴苛嘅功率要求啊。仲有一樣嘢咧，就係 UI 牛咧就會有呢個比較嚴重嘅漏磁情況啊，咁所以佢哋喺屏蔽方面亦都做足功夫啊。呢一隻牛咧係有一個非常之厲害嘅屏蔽層去保護佢。咁有隻咁大嘅牛，自不然水塘都唔會少噶啦。首先初階嘅部分佢係有40萬 mil， 呢一個數值咧係一部好大嘅後級嘅數值嚟㗎。二階部分咧就會有另外嘅216000 mil。而且成個過程裏面咧，佢係做咗非常多嘅穩壓處理啊，咁令到供電咧係充裕之餘咧，亦都係源源不絕。佢嘅信噪比咧係高達120 dB， 咁基本上咧已經係去到呢一個音頻測試嘅測試極限㗎啦。換句話說咧，動態非常之高，底噪非常之靜，失真非常之低。佢哋嘅目標咧係要做到喺客觀嘅數據上咧係要做到非常接近完美嗰個境界。咁呢部機咧其實佢都有幾多地方可以 set 嘅，雖然你見到佢好簡潔啦嚇。Class A 同 Class AB 咧，基本上撳一個 remote 咧就可以控制佢啦。咁你撳 remote 就 Class A 啦，30瓦啦。撳一下 Class AB， 咁當然啦，即係你都要等佢一陣間，你先聽到個 Class A 同 Class AB 嘅分別嘅，因為佢都要慢慢 tune 上去，就唔係伏一聲即刻上噶。好啦，呢個 mode 咧就比較有趣啲啦。呢一個 mode 咧喺佢入邊咧會有一個唔同嘅放大線路，用電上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咁分別咧就係追求呢一個刺激量感嘅 rock mode。同埋咧追求一個優雅細緻啊聲場演繹咧就係 classic mode。咁如果你要轉呢個 mode 咧，你係需要撳一下咧，佢就要熄機再開過嘅，咁先至可以試到。一個 input 裏面有咩可以教咧？可以教 AV bypass 啦、fix input 啦，即係 bypass 咗 volume 啦。可以教 offset 啦，即係唔同 input 之間嘅音量調校啦。可以教佢嘅輸入靈敏度，就係4 W。咁我哋有 total 有8 W。4 W， 你聽到啲 V 嚟都轉啊！2 W， 咁 depends 你嘅 source 啦，就去調校唔同嘅輸入，主要就係咁多啦。0.5 dB 咁上嘅，咁因為佢係即係入邊係 relay 控制啦，所以你聽到啲 relay 聲滴滴答答咁啊。廠方就都建議大家咧唔好熄機嘅嚇。你如果正常日日都用，耐不耐都用咧，你就瞄咗佢 OK 噶啦。咁除非你真係長時間唔用，你先熄機嘅啫。好，咁就主要係咁多啦，完啦。Oceans apart, day after day. Whatever you do, I will be right here waiting for you. Every move you make, every vow you break. Life ain't always what it seemed to be. Words can't express what you mean to me. Even though you're gone, we still a team.
但係有一樣嘢我想而家講先嘅就係、一部用料用得咁足，零件咁多，而個機身相對上亦都係比較細嘅一個合併式擴音機，仲要係 Pure Class A 放大咧，佢嘅運作嘅散熱咧喺完全冇風扇嘅情況之下咧，係一個非常之我甚至乎覺得係有啲偏低嘅一個情況嘅。咁所以咧，你喺使用嗰陣時咧係用得非常之放心㗎。例如我喺測試嘅過程裡面，就基本上係擺咗落個櫃入邊。咁擺咗落個櫃入邊咧，其實個櫃頂同個機頂咧就唔係好大嘅空間嘅啫。咁我都有啲擔心嘅，一路咧就喺度即係監察住，如果佢真係太熱嘅話，即刻掉翻出嚟俾佢散熱㗎啦。咁但係咧，連續開足一個禮拜機，每一晚夜晚我都用一個大音量嚟到去啡佢。第二朝翻嚟喺冇開冷氣嘅情況之下，當然個機係比較凍啦嚇，咁但係咧個溫度咧唔好話係高，只係一個正常嘅溫度啫。咁所以咧，玩 Pure Class A 嘅人咧，其實都不能不關注溫度嘅變化。好啦，咁經過咗足接近2個禮拜不眠不休嘅使用，我就可以講下個聲啦。仲有大家見到佢嘅規格數字咁靚，都可以想像得到佢嘅聲音係非常之咁高密度同埋優勢㗎啦。咁呢一樣嘢咧就其實同呢個調音無關嘅，主要係成個質素上嘅提升啫。咁我試擴音機嗰陣時咧就會有時係咁試嘅，就係喺冇 signal 入嘅情況之下咧，將個渦輪開到最大，然後控制喺喇叭度聽，睇下究竟佢有冇底噪，大唔大聲。第二樣我會試咧就係一個 input 裏面入聲，然後喺第二個 input 裏面咧去聽，會唔會 input 同 input 之間嘅聲會漏咗過嚟？咁即係會有 cross talk 啦。大部分嘅擴音機都會有少少 cross talk， 大部分嘅擴音機開盡渦輪都會有少少底噪。但係點解我今次要講呢樣嘢呢？ Vitas Audio 嘅 SIA030係我試過底噪係最低最靜，而且 cross talk 係少到冇可能聽得到。當還原翻去正常嘅聲音去聽嗰陣時咧，係好輕鬆就感受到背景係靜到不得了。由於佢嘅背景係靜到不得了，所以嗰個動態係嚟得非常之快，而且聲音嘅密度係高到你係唔需要用你嘅想像力去聽，就已經覺得聲音嘅結像就起正你嘅前面。呢一樣嘢係好難做得到嘅。咁成個聲底咧，其實就係一個歐洲機嘅聲底啦。當然會有丹麥擴音機嘅特色啦。個聲音係有感染力，亦都有一啲貴氣。我覺得佢仲會有瑞士機嘅嗰一種優勢，控制得好淡定嘅聲音啊！First I was afraid, I was petrified. From outer space, I just walk in to find a he with that sad look upon your face. 咁你問我啦 ，Class A 同 Class AB 究竟邊個好呢？其實咧喺推 ATC 呢一個狀態之下咧，我並唔覺得 Class A 係攞盡優勢嘅，可能係聽一啲人聲啊、弦樂啊、單支少少嘅啫。Class A 咧係的確有一個質感俾我，聲音仲會多幾分重量同埋感情嘅。咁但係咧，當你要攞一啲比較大規模嘅嘢，複雜啲嘅樂章咧 ，Class AB 咧，我覺得夾 ATC 咧先至係發揮得更加好嘅。不過無論係 Class A 定係 Class AB 都好，你可以用個遙控一撳就可以享受到兩種放大模式俾你嘅優點咧。其實咧俾到咁貴咧，就係魚與熊掌咧都係任你自選嘅。另外仲有一個自選嘅模式咧，就係 Rock Mode 同 Classics Mode。咁啊，我用咩 mode 咧？其實我自己咧係傾向用 Rock Mode 嘅。咁啊 ，Vitas 係講過咧 ，Rock Mode 咧就係 Rambo，Classics Mode 就係007
不過咧佢話唔可以用 Rambo 同007，因為俾版權嘅，亦都俾唔到嘅。你聽到呢兩個電影嘅角色，咁你都大概知道呢兩個模式究竟係咩嘅聲音啦。睇戲咧，我係中意007嘅，但係呢一部機咧，我絕對係中意 Rambo。咁大致上講到咁多啦，呢一部機嘅聲咧，唔單止係一部前後級嘅聲，基本上咧佢係一部非常之貴嘅前後級嘅聲，而做到係一個 one box 做晒所有嘅嘢。可能有啲發燒友中意大堆頭咧，就唔係好啱使嘅。咁但係另外有啲發燒友咧，中意簡潔而且係極高質素咧，反而調翻轉頭，你要咁樣嘅話，俾到你嘅選擇，世界上揾到嘅選擇，其實反而又唔係真係咁多。咁所以有興趣嘅 Ultra High End 發燒友咧，就可以去方內咁樣度留意下啦。咁啊，同我一樣有興趣但係買唔到咁貴機嘅發燒友咧，就睇下呢條片 enjoy 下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Vitus Audio SIA030超級合拼機嘅介紹測試就嚟到呢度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超級貴價嘅擴音機3部曲，咁呢一條片呢，就係第2部。對於一個試機嘅人嚟講呢，其實係真係可以開到一個耳界。咁唔好處就係同上次貴峰嗰條片一樣，就係當你試完你就要還機。第3條貴價擴音機嘅片再見，係咁，拜拜，多謝你哋收睇，記得戴口罩。